聽講喺秋冬天好適合食白蘿蔔噶喎 ，Danny 醫師係咪真㗎？係啊，家寶，我哋有句説話咧，叫做冬吃蘿蔔，夏吃薑，不勞醫生開藥方。所以喺秋冬季節咧，食蘿蔔係唔錯嘅選擇嚟㗎。但係白蘿蔔涼，點解啱秋冬食嘅？蘿蔔雖然係涼，但係因為佢有個消滯嘅功能，好似一個清道夫咁，所以好啱我哋秋冬季節食㗎。因為秋冬好多時都會食得比較肥膩啲啦，尤其是中意打邊爐啊嘛，係咪？咁打邊爐你一定係要食啲肥牛啦，咁所以蘿蔔咧就係一個好好嘅清道夫啦。但聽人講白蘿蔔唔可以配人參喎，點解嘅？係坊間真係有啲咁嘅傳聞嘅，啲人就話啊人參就補氣啦，蘿蔔就破氣。所以兩個都食咧就嘥氣係嘛？但係其實咧，人參補氣，蘿蔔破氣，但係蘿蔔破嘅氣咧係壞嘅氣。譬如我哋講緊氣滯啦，即係譬如有時你食完啲嘢嘅時候咧，個肚好似滯住，咁蘿蔔係破解嗰啲滯氣，就唔係話咧破你人參補你嗰啲氣，即係化走人參嗰啲氣，就唔係咁嘅意思。所以咧係冇相衝嘅。咁食白蘿蔔有啲咩要注意咧？咁當然啦，蘿蔔都有少少涼嘅，咁所以如果你成日都會腸胃唔好啊，成日屙嘅話咧，咁就唔好食太多啦，係啦。咁就要食得小心啲，唔好過量啦。